咁老師呢隻係咪雲海啊？啊係，都係雲海。好啦，呢些哦仲簡單呢些，好簡單。用個廁紙。哇，真係簡單啊！咁用濕紙水啊，好似小朋友咁。濕啲水。係搣成雲嘅形狀。係你自己。咁得意嘅。做手工啊！係啊，呢個真係你耍成點就點嚇，唔使我畫添。唔使畫。唔使畫，唔使畫。老師話我咁啊得啊，唔使畫，好玩喎呢個。教你個孫。係都唔教佢。你教呢個咯，最簡單啦，教佢。人人都會啦。你拿剪成咩樣就咩樣，好啦，而家。嗰隻筆喺上邊。都要哦，有拎翻起，即係點樣拎翻起嘅喎？把呢些你拎翻佢。再加。咪雲咯。